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李浩然中醫師。咁一排冇見啦，呢排忙咩咧？其實都唔係忙咩，呢排咁你見到咁多公仔玩具咧，其實就都係喺夾公仔鋪度夾翻嚟嘅。咁我有時有留意我消息嗰啲朋友就見到我出嗰啲叫做限時動態啊 Reels 嗰啲咧，咁有時有見到李醫師話哇，成日去夾公仔又俾佢夾到喎，咁有啲朋友就覺得哇，點解咁犀利嘅？次次都夾到嘅，咁其實梗係啦，夾科水嘅啫嘛，即係我拍條片出嚟就係夾到一下啦，咁其實之前可能係夾咗好多鋪啊，俾好多錢啊，咁大家唔知嘅啫。好啊，咁原來咧而家啲夾公仔鋪咧就好多唔同玩法㗎。咁呢條影片咧，我又分享下俾大家。咁我睇下即係唔同嗰啲玩具咧點樣夾翻嚟啊，同埋大家可能有興趣知就係、譬如邊嚿嘢夾咗幾多錢啊？有即係夾嘅時候咧都有少少注意嘅，佢唔同嗰啲遊戲玩法咧。咁我由呢個影片一齊同大家分享下。好啊，咁分享下啲最簡單夾到嘅先啦。咁有啲咧，原來佢最簡單一種咧就係呢啲細細盒，咁啊有一個圈圈嘅，有一個圈圈嘅。咁呢個咧佢有陣時就係瞓低喺嗰部機度，咁就有隻勾啦，可能係一個勾嘅啫。咁啊將個圈拉，咁就拉個公仔出嚟。咁都其實冇咩，呢啲好易玩啫。其實就不停入錢，咁拉多幾下總會拉到嘅。咁不過就係有少少注意地方咧，就係呢個圈圈咧。咁你嗰個夾咧，當呢個係夾啦。咁夾嘅時候咧，你盡量要即係要有啲眼界咯，就夾近啲嗰個邊邊，咁佢就拉得多啲咯。咁就係咁解啫。咁有陣時咧，太貪心咧，就即係攞得太盡力，就夾空氣咯。咁我有時同啲朋友一齊喺度玩啊，猛咁鬧你喎。咩唔夾唔中個圈啊？我話大佬，我又想夾中啦。你因為你夾中咧就太小心咧，佢就唔係好喐嘅。你係要好近嗰個圈圈邊咧，佢先喐得多。咁我就快脆夾到出嚟。好，咁嗱呢個就係嗰啲啦，通常細盒嗰啲玩具啦。咁有啲大盒啲嘅。就譬如好似呢個咁嘅 Mario 咁大盒咧，嗱佢都係有個圈圈嘅呢個。咁佢咧有咩唔同咧？同頭先細盒嗰啲，佢咧嗰個夾咧，佢就咁樣擺喺度啦。呢個圈圈咁樣嘅，咁我要你左右咁樣拉出嚟。咁其實個原理都一樣啦。佢左右拉咧就如果話要留心咧，就佢要拉得平均啲咯，即係佢左一下右一下，左一下右一下，咁啊出到嚟。咁你記住咧，就拉個圈圈都係啦，同頭先一個圈一樣啦。咁佢都係要拉近個邊邊嚇，即係佢先至喐得多嘅。咁就唔好太小心咧，即係你中咗冇用嘅。咁佢唔係好喐嘅。如果你唔拉唔近個邊邊，咁當然又係嗰句啦。你搏得太近咧，有時就 miss 咗，連個圈圈都唔中啊，嘥咗一次咯。咁呢個都唔係夾咗好多錢啫喎。咁大概拉咗可能10下8下啦，可能50-60蚊啦。咁咧嗱，你唔使拉到佢冧落嚟嘅。咁拉到佢一半咧，突出咗嗰個面咧，突出咗一半咧，咁你就篤佢隻角，咁佢就會冧落嚟嘅。咁呢個所以就我都唔係太嘥錢，呢個用咗10零下係咯，50-60蚊咁，吉咗1-2下佢就跌落嚟啦。好，咁繼續講啦。嗱，除咗拉個圈咧，咁就有啲咧就有兩支棍嘅，咁就佢就會攝住，譬如唔係好大盒，又係呢啲可能細盒，咁啊兩支棍攝喺中間嘅。咁呢個就冇乜嘢嘅，其實佢就要夾到嗰盒嘢，即係佢可能咁樣瞓，佢支棍咧就好比較窄嘅，咁啊要夾到盒嘢咧反上嚟跌落去。咁呢個就睇啦，其實睇佢支棍 set 得闊唔闊咯。有陣時佢支棍闊嘅，咁你嗰盒嘢細嘅，
就容易啲咯。就呢啲一般咧可能幾十蚊就夾到出嚟咯。啊呢個都唔係，呢個咧好得意嘅，呢個特別啲嘅，佢係 set 咗兩支棍，佢就塞喺中間，就咁攞個夾咧拱佢落去嘅啫，呢個拱咗幾下嘅啫，拱咗幾下。咁有啲咧即呢個佢後尾好少有呢隻玩法啦，因為可能太容易俾人拱到出嚟。咁後尾佢就通常瞓低，就你要用勾起佢，咁佢啱啱喺嗰兩條通中間，佢就跌到落嚟，係啦。咁另外咧有一種咧都係兩條通，咁佢就唔係擺一盒嘢嘅，就擺啲細公仔，好似呢啲就係啦，係頭先騎呢路史迪仔。咁呢啲咧佢就會攝個牌仔喺兩條棍中間，咁就勾起個牌仔，佢就會跌落嚟嘅。咁呢個又留心下咧，又係其實主要兩條棍都係睇下佢set 得會唔會太窄？太窄你棘住咧，你一定係難搞啲啊。同埋如果兩條棍太窄咧，你個夾就其實好難攝到入去啊，即係要啲眼界好準先得。咁啊，如果唔係就好容易撞到棍咯。咁同埋咧，我自己發覺佢啲招牌都有少少關係嘅。譬如咧，好似呢啲咧史迪仔咧，佢哇個招牌3節㗎，好厚㗎。咁好厚太硬淨嗰啲咧，又會難搞啲嘅。咁有啲薄薄咧，我記得好似呢隻啊，呢隻好似係就係唔知5蚊定10蚊，我就夾咗出，即係玩咗一鋪5蚊一鋪啊嘛，玩咗2鋪就跌咗出嚟。咁佢呢隻就佢都係厚嘅個牌，咁但係佢支棍 set 得闊啲，咁所以如果夾呢種咧，你就因應情況啦。好，咁講完啲棍咧，又講下有一種咧特別啲嘅，就係呢個。佢係咧有隻爪咧，抓住呢隻咁噗噗，咁啊抓住佢轉咧，佢總之揈唔甩佢，佢轉到嗰個夾咧頂到上嗰個掣咧，佢下低就會開門跌隻噗噗出嚟啦。咁呢個咧其實幾好玩嘅，呢個噗噗咧我用咗15蚊嘅咋。我隔離部機嗰個人幾羨慕啊！佢企咗喺度玩咗好耐，咁我好彩啦。同埋嗰部機咧，你通常要留心咧，佢擺放嗰啲公仔咧夠唔夠大，夠唔夠聚。咁如果呢隻咧就幾好夾嘅，因為佢個夾又可以叉住佢個頸啦，又可以叉住佢條腰啦，咁就冇咁容易俾佢揈得甩，就容易啲。咁有啲咧。咁我之後再玩咧，佢有啲係正方形一粒色啊，或者圓形一個波嗰啲咧，佢因為冇嘢俾佢抓實咧，其實就嗰啲我就少見人夾到，好似我都夾唔到嗰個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個就好抵啊！呢隻噗噗咧，我 check 過出面賣成3嚿水，好似270幾蚊。好啊，咁頭先講漏咗，另外有一種咧。就係除咗呢啲圈圈之外咧，即係除咗呢種圈圈咧，佢另外有一種半圓，好似麥當勞嗰個標誌嘅，咁就上下拉嘅，或者叫做左右啦，即係前後啦，或者叫做咁前後拉嘅。咁嗰種咧就多數佢會擸住條繩，咁有個網，個網咧就擺住啲咧好大嘅，就係呢啲啊，呢啲咧平面好大嘅嘢。咁咧其實就睇下。佢擺嗰件物件咧重唔重嘅？如果嗰件物件輕咧，佢冇咁聚力咧，其實就好容易拉到出嚟。咁我呢個因為好輕，呢個都係啲 cushion 類咧，咁就玩咗10鋪到啦，10鋪到即係幾廿蚊啦。咁一時時我啱啱拍呢段片之前咧，尋日就又係玩咗一個類似，就係呢個咧。咁我 check 過原來出面都賣好貴嘅，佢係一個推錢機嚟嘅，出面都賣到230幾蚊。咁因為佢好重啊，嗰個佢就係擺喺個網，咁咧你就發覺嗰兩個嗰個 M&M 麥當勞咁啊，好似即係嗰個
半圓半圓咧，哇掹極都掹唔喐嘅。咁即係佢喐得好少啦，因為佢聚住好大力，同埋佢都會有少少係因應個貨品個價值咧。譬如呢啲比較貴啲嘅嘢咧，佢嗰個勾咧係會擺入少少嘅。咁留心啦，就逢係見到嗰個兩個半圓嗰個咧，就要前後都要拉，就唔好拉死一邊，因為初頭我哋唔識玩咧，就成日拉死一邊，以為佢咁樣咧斜斜地就容易跌，原來唔得嘅，斜斜地咧佢因為個同條棍嘅接觸面大咗，咁就其實仲難嘅。咁佢通常咧有時啲職員咧，我去啲大鋪玩啊嘛，咁佢見你咧哇斜得滯啊，佢會主動開機幫你擺翻好少少，咁即係佢扣翻咯，佢又擺翻近少少嘅，多數都會幫你。係啦，咁留心下，咁幾好玩嘅。咁我呢個咧真係俾足錢咁滯啦，夾咗我諗真係200幾蚊啦，就其實同個貨物差唔多咯。咁不過有得玩就 OK 啦。咁另外咧都講下有啲街機好難玩噶嘛，嗰啲朋友話：哇，街機點樣？街機你都夾到？街機就夾嗱瀑布啦。咁街機咧就通常係難玩㗎，因為你發覺佢有啲咧個爪都係歪嗰啲咧，佢會將你嘅公仔揈翻埋去嘅，就永遠唔俾佢出嚟。咁有啲咧就個落公仔口咧會有啲膠條喺度封住，咁你覺得就算佢夾咗埋都冇用啦。咁我自己咧就會揀啲寧願佢有封口嘅，咁佢封口咧跌咗落去咧，咁再其實篤多佢1-2下都篤到落去，咁就好過嗰啲亂咁揈埋去嗰啲咯。佢亂咁揈嗰啲唔緊要，亂咁揈嗰啲咧，佢都會揈咗去袋口啊嘛。咁佢成日向埋揈嗰啲根據我嘅經驗啊，就我暫時好似未成功夾過嗰啲機。咁反而即係呢段影片就係佢個袋口有嘢封啊，都唔驚咯，嘥多2蚊。咁我呢啲蠟布煲都係夾咗幾十蚊，唔係好，總之平過買，好似夾咗30-40蚊。因為我就好彩呢隻夾嗰陣時就已經兩嘢已經埋咗個袋口啦。咁後尾嘥咗啲錢係篤佢落嚟啫，係啦。咁所以如果玩街機就留心下啦。我自己寧願揀啲，總之佢個夾垂直，但係寧願佢封咗少少口，我都諗辦法篤落去咯。好啊，咁分享咗好多俾大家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個影片。咁同埋下次咧，其實仲有好多玩法嘅。咁我可能下次再拍影片，又有批新玩具就繼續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好多謝晒大家收睇。你記唔得呢個？你有冇讀過啊？我第一次夾到呢個，都係得嘅喎。做咩㗎呢個？